而家佢唔嗌咯。係咪嗌個仔啊？係咪佢係咩？係咪佢個仔死咗啊？一邊凄涼。你行翻去嗰度睇下有冇咩發現。好，睇下有冇細路。再行落少少，望下佢下邊嗰度有冇嘢？點解佢會咁嗌？咩事？下邊有一隻啊！係啊！下邊有一隻，唔係下邊水度有一隻上去。係咪佢咪嗌佢上去啊？係咪嗌個？係咪個仔嚟㗎？即係佢踎喺嗰度唔喐嘅，好少有唔活躍嘅喎。踎喺度淨係喺度嗌喎。唔知。好似手拍喺度唔喐嘅，係咪有嘢？係咪有嘢夾住咗？棘住咗，係喎。係咪有邊度？你行唔行啊？去邊度？我唔喐得，我要停咗佢先。好，係咯，係咁嗌。